每隔幾個月佢就會同我講，佢對入屋嘅姊妹氣已經有10亿盈利，想試下做妓女。我好難受，但我又未資格出聲。我唯有想佢個性同愛可以分開，所以幾個月前我終於應承咗俾佢喺屋企開檔，始終喺自己屋企做，好過佢喺出面偷食。佢嗰下好開心，以為我終於諗通咗。其實係我好耐冇收入，仲要撳動畫電腦調色。初頭唔開工嘅時候，我會落街周圍行，攰就去公園或者橋底休息。但原來呢個城市係唔會想你停，佢哋會出邊啲嘢嚟吉你，喺公園瞓著都會有人拍醒你。休息好似就係醉，我唯有選擇匿翻喺屋企嘅衣櫃入面，起碼有冷氣有 WiFi。老婆話呢份工除咗性愛滿足到佢之外，好似開門嗰種拆禮物嘅感覺，就最令佢上癮。有一次隔住個櫃門，我先第一次聽到老婆震曬嘅呻吟聲。一齊咗咁多年，我從來唔知佢可以咁高音。我忍唔住開門裝下，嗰下竟然食緊我老婆左邊嘅乳頭。我哋明明講好咗左邊之後我可以跌，右邊先係未行。所以我老婆左右乳頭的顏色深淺有很大分別。臨走的時候，個男人表明了他是差人的身份，留緊自己放射不動，他決定給多次機會我哋。之後他冇俾錢就轉身走咗。嗰時我同老婆靜咗好耐，根本唔識得發言。老婆問我究竟佢算係點告到事啦，定係強姦？我唔知道。我問翻佢究竟我係食緊軟飯。定係依靠佢紀律維生。個差佬之後隔幾日就上嚟一次，有時甚至開緊工再請陣服。不過同其他揾得佬唔同，只有佢可以令到我老婆到達高潮中嘅頂峰。我開始唔介意老婆主動將右邊嘅乳頭俾埋佢，我甚至期待佢嚟幫襯。每次我偷睇佢同我老婆做愛，我發現自己有份反應。我分唔清我係愛上咗個差人。另外我將自己代入佢嚟征服我老婆。有一日佢放完射棍走，話自己想用入面個放屁源頭嘅超能力。佢話因為中學嗰時曾經喺全班面前俾人罰放屁，笑足幾年結果讀唔成書，唯有練咗成身肌肉走去鬧差人。喺衣櫃入面嘅我覺得佢好白痴，竟然去過咁戇鳩嘅願望。相信大家同我一樣，最希望擁有隱形嘅超能力。第一個任務就是要教訓你這個白痴差人，我會不定時用自己的樣貌人現形容塞出你的口，我理得你是當緊直瞓緊覺定係同老婆坐緊口度，直到你習慣咗個口俾我插到好似雲吞皮咁薄，我同佢試探完一下，突然轉成光膠，在你無所適從心理壓力大增之下，將你光膠直接嘅實感，我就係要你認出自己就係臭嘅源頭，你就係萬惡嘅惡，我要你成為你自己最憎嘅人，你開始放棄生活。你同我老婆講過，最中意食泰式燒豬腳肉。我年紀力量開始食齋，希望可以減下浪費嘅氣味。你連出街睇醫生嘅勇氣都冇，自己喺屋企嘗試用名牌香水去灌腸。每晚等到深夜走入泳池，偷走兩粒喺你背上面白嘅珠，你再忍唔住眼淚。因為平時你著自豪用嚟刺激無數女性尊嚴嘅手勢，如今要用翻喺自己身上，去將香珠一粒一粒咁覆滿咗成條腸嘅內壁。可惜長時間的嘗試只有混合出更怪的臭味，你開始放棄。你本來一直憎恨住隱咗形的我，但是經過長時間的自處和面對住於事無補的仇恨，你開始責怪自己。當不幸降臨的時候，源頭其實經已偷偷地輸走了，所有事到最後其實只是剩下你一個人去面對。你以為家人和朋友會鼓勵你起作用嗎？他們每一秒都盡力忍住呼吸，盡力窒息地同你傾偈。更何況他們的安慰對現實一點幫助都沒有，憎恨自己是你最難必經的路。你決定一口氣面對大東山的恐懼，做一間願你行山路的小方便的生命。氣的衝力不停將你推上山，就好像全世界都厭棄你一樣，你山起所有農場準備引發自己的氣去滋潤。你預計只要5分鐘，自己的氣就可以循直接消耗一半的網絡，結果你發現有10分鐘氣已經將消耗填。原來你比自己想象中更加臭，更加臭。你極度失望，拎起火機將小屋引爆。
身體就一塊塊咁搭到成個山頭都行山下之後就以為想咁冚住後背，以為係咁死，無緣無故嘅係咪我喪失理智？嗰時我應該練超能力去醫我嘅成果啦。最近唔知警隊係咪壓力好大，隨住佢哋上嚟放射性不和差嘅次數增加，我老婆右邊粒瘀